係各位網友今日恢復翻呢個週末閒話，咁就係我有一點即係令我心度近來令我心度好唔舒服嘅嘢，我係想同大家講，就因為我見到咧就太有啲即係我都相當熟悉嘅人，或者一向有睇開嘅人，我覺得係完全冇原則。我同大家講下原則嘅重要性嚇，即係我哋做人咧。你點樣覺得自己係一個有獨立嘅人格？你可以依靠你嘅生命最後嘅 value 喺邊度呢？你唔可以係靠愛情嘅，因為愛情係會變心嘅。呢個係你唔可以靠親人或者朋友，因為佢哋會同你反面咧。有時就死咗啦。呢個就係你唔可以靠財富，財富可以消失。唯一永遠陪住你一齊嘅就係你嘅人格，而你嘅人格亦係建基於你嘅原則。即係我曾經講過，做人嘅最高境界係外圓內方。所謂嘅外圓咧，你就係唔會乜嘢事都計較，上綱上線成為原則嘅問題。但去到真係重要嗰點嗰時咧，你係可以雖千萬人唔往矣，你係可以喺呢一個 Donald Trump 呢一個習近平面前唔覺得呢個怯喺最貧賤嘅人面前你唔覺得驕傲，呢個係最重要嘅人格。而最重要嘅原則係乜嘢呢？即係我講唔可以多嘅啲原則，其中我幾十年來生命嘅原則就係包括咗對生命嘅尊重，對人權科學精神嘅維護呢個係最後嘅原則。如果唔講人權，唔講呢個科學倫理嘅精神咧，一切都唔存在。呢個一切都唔存在而係唔會講一啲自己唔相信嘅嘢。好嘛？好啦，嗱，我今日又講翻呢個開講呢個因為預備開講嘅新項目我就要講俾大家聽咧。我哋嗰本明史嘅書咧，我從來咧未試過賣得咁差嘅喎。咁呢個令我非常驚訝嘅。其實當初朱元璋已經賣得唔好噶啦，大家唔係好中意睇明史係咪？呢個係咁就係我啲書一般都賣得好好嘅，賣得好嘅。上一本呢個石火光宗嘅75年咁明史係咪要繼續發出去咧？我係想整晒成套出去，因為始終係用咗我好多嘅心機。而家出咗2本，仲爭5本，就算少啲人睇咧，我都預備出埋佢嘅。但係出呢啲書咧係非常多心機嘅。點解？因為有好多，因為我當時噏就容易，你事後咧就有好多嘅考證，你講嘅嘢咧係咪可靠？我係兼顧兩樣嘢，第一個就係嗰個可讀性，第二就史實上盡量準確。當然就唔係學術文章咁冚唪唥有 footnote 啦，呢個就係好啦。嗱，咁呢樣嘢我希望繼續出嘅，我繼續出嘅，雖然係吃力不討好。咁我冇辦法唔出一啲受歡迎啲嘅書㗎，係咪？咁咧我就接續翻講呢一個石火光宗嘅75年嘅第2部，就係輝煌歲月。好啦，呢一個階段咧係點講咧？係8年呢個輝煌歲月嘅上集，其實就係講我初步入去做生意。然後我點樣進入傳媒，成為新聞工作呢個新聞報導員，然後點樣成為幕後創作咗我嗰1200小時嘅電視劇出嚟。去到1981年，我由麗的辭職出嚟，參加呢個去咗邵氏打工。呢8年嘅歷史。好啦，未講呢8年嘅歷史之前咧，我再回顧呢個，我有嘢要補充。
點解我講下我停滯咗落嚟呢？就係我發現我講到有啲嘢懸而未盡啊，喺上集嗰陣時，咁因此我係要加以補充。即係當你作出呢啲咁嘅自傳式回憶，最重要嗰刻就係 honest。如果唔係咧，係完全冇意思。寫一篇好似陶傑幫楊受成寫嗰篇爭氣咁樣，全本書歌功頌德咁樣，即係有乜意思咧？自己讚自己咁有乜意思？最重要嘅係要反省自己嘅缺點，同赤裸裸地面對自己。呢個咧就牽涉到好多應該引以為恥嘅嘢。當日、今日，我覺得係羞恥，而當日我係做咗嘅，你會唔會誠實地交代出嚟嘅問題？咁呢個我要補充翻喺呢個呢個石火光中嘅75年，我冇講嘅幾樣嘢，乜嘢嘢咧？嗱，第一就係我一定要講咧，就係我喺做股票期間係有啲花天酒地嘅行為，我係冇清楚交代，係想即係詐地就係過咗嘅。其實就係你要知道嗰陣時咧，我就冇女朋友。咁我冇女朋友咧，就係呢個東泰嗰陣時有個壞人啊，呢個我嘅壞朋友姓余嘅，叫大炮魚。咁又有啲股票嘅朋友，咁啊，你知做股票就好緊張，放完股票咧就去嗰啲場合啦。咁我要去啲乜嘢場合咧？嗱，首先我要講俾大家聽先。去日式夜總會，日式夜總會。咁嗰陣時咧，日式夜總會咧係好高級嘅喎。有邊間咧就清城啊、Aoshiro 啊，呢個 Copacabana 公主啊，即係呢啲咁樣樣。因為咧，你去嗰度咧，人哋同你斟酒咧，跪喺地下同你半跪喺地下同你斟酒噶嘛。呢個就係半跪喺地下同你斟酒。咁就當然我係跌入溫柔鄉入邊啦，我一定要講。咁前後咧，我要承認咧，我係同過幾個小姐係有非常親密嘅關係，即係成日去揾佢。咁我除咗我第一次嘅性關係咧，就係同我大學嗰個愛人，嗰個愛人咧就係而家一個好出名嘅女人嚟嘅。咁佢同我拍咗2年拖，咁就係唯一我有性關係嘅人。第二次性關係咧就同呢啲女人啦，呢個就係哇！嗰陣時我20幾歲，咁梗係嗰啲人見到我梗係嗒糖啦。呢一個係即係點講咧？就係幾乎一去第一晚咧就去咗九龍塘。點講啊？去嗰啲地方咧係非常之昂貴嘅，一晚咧要使成1000蚊。咁你咧就要買鐘去街，咁去街咧就去咗九龍塘。我仲記得嗰間係間全紅色嘅房嚟嘅，即係去到咧我真係頭暈暈咁樣樣啊！呢個真係，因為我一生人未試過咁樣。咁咧就係非常之興奮啦，非常之開心，非常之開心。嗰個女仔咧都幾靚啊！呢個幾靚啊，有啲似鬼妹。咁就大家有約出嚟嘅，即係除咗去 club 度揾佢咧，仲有約出嚟嘅。咁樣仙苗拿嘅人咧係有3、4個，咁我一定要交代清楚啦，即係呢個就叫荒唐時刻。因為我曾經同我講過，我嗰個靈魂伴侶嗰個女人分手之後咧，一路冇正經嘅女朋友，就冇對任何人住。呢個就係72年到73年嘅情況。除咗去 club 之外咧，就仲去呢個舞廳喎。嗰陣時咧，仲有3大舞廳啊，就係呢一個富士呢個係嗰3間，呢個係呢個
仲有舊式舞廳嘅，仲有舊式舞廳。咁舊式舞廳嗰啲咧就係舞女嚇，舞女咧正式嘅舞女。舞女咧你同佢跳舞咧，佢就有張飛嘅，呢個就係佢收埋啲飛咧，就愛嚟計錢嘅。咁即係你要知道呢個無論係 club 又好，就係呢一個舞廳都好，其實佢係一種半公開嘅賣淫嚇，半公開嘅賣淫。佢半公開嘅情況就即係話咧，嗰啲小姐仲有權選擇去唔去嘅。即係而家我同大家講啦，即係咧嗰陣時已經開始有啦，即係分為兩種。嗰啲女人咧，一種就叫金魚，就要嚟睇嘅；一啲咧就叫木魚，就要嚟搏嘅。即係金魚咧就表面咧就有，其實咧就慢慢金魚咧點樣好容易咧都變咗木魚。呢個就係咁原理上係有少少嘅扮下追求啊、溝下佢啊咁樣啦。咁個生活係真係非常之奢侈嘅。呢個我嗰陣時係即係如果以嗰陣時嘅生活水準嚟講咧，我係之前咧我都仲有補習，一去到呢個發達階段，梗係唔補習啦。呢個梗係唔補習啦，因為咧我係嗰一年間，我係揾咗超過100萬，嗰陣時嘅100萬，一間呢一個太古城啊，就係賣10幾20萬。一個咁後生嘅人有咁多錢，係咪好開心先？咁首先就係我要講我嗰個姓余嗱，我前後我要坦白同大家講，我係有3、4個小姐幾中意啊，但係後來無端端都冇咗，我都唔明。我而家冇諗翻我點樣同佢哋分手，亦都冇分手。總之咧，慢慢就唔去揾佢，因為忙啊，還是點樣？咁又冇揾佢，咁又冇繼續嘅，亦都冇乜嘢生離死別啊嗰啲咁樣嘅嘢。咁我最記得有個女仔咧，就佢係做咗嗰個荷蘭教父嘅情婦啊。嗰個荷蘭教父咧，一嚟香港就揾佢嘅，我後來揾佢。就揾佢陪嗰個荷蘭教父咧，就係荷蘭毒品大王嚟嘅。即係後來做李連杰個經理人俾人殺嗰條友咧，就係呢一個荷蘭教父嘅馬仔嚇，係雙槍將喺荷蘭咧，話佢帶2支槍出身嘅，着呢個避彈衣，結果都係俾人哋殺死咗。結果喺荷蘭係伏屍街頭嘅。呢個階段嚇，呢個姓余嘅朋友咧，姓余嘅損友，真係正式嘅損友。咁咧就係帶我見識晒呢啲風月場所啦，咁樣。呢個日本式日式夜總會舞廳。咁有冇去馬房咧？我諗下係有去過1、2次，但係我唔中意 ，I don't like it 呢個，我好唔中意嘅呢個，坦白啲嚟講。所以你要問我，即係如果你而家今日問我，咁你有冇叫過雞啊？實在係有。咁係唔係應該叫雞嘅咧？係唔應該叫雞，呢個係叫雞係一樣錯誤。但係當時我嘅道德觀念係冇包括唔可以叫雞喎，呢個真係咁樣。因為你知後生嗰時咧，嗰啲腎上腺素咧就好犀利嘅，性慾衝動咧就係好犀利嘅，呢個就係啊。咁呢個我要承認一樣嘢。第二咧，我要承認咧，即係要坦率地面對自己咧，就係我嘅發達咧有一部分係有舞弊嘅情況。點樣叫舞弊嘅情況咧？就好簡單嘅啫，我解釋俾你聽。即係咧，因為我聽電話就有啲人嚟買貨。如果嗰個貨，結果咧我就填嗰張單係邊個嘅，你明唔明啊？如果嗰個貨我一買到咗手，嗰個貨升得好犀利，我就可以咧就覆佢買唔到，就將嗰張單咧就俾咗我姐夫。明唔明啊？咁梗係賺錢啦，呢個就係。
有幾多錢係咁樣翻嚟咧？咁樣即係呢個我賺嘅錢入邊咧，有1/3係咁樣翻嚟嘅。呢個係一個不誠實嘅行為。即係咧，而家咧我要打破晒所有嘅禁忌，講第二本書之前咧，就先要補翻第一本書，就要承認自己有不誠實嘅行為。呢個係承認自己嘅錯。即係咧，我係去到近年，我先至覺得呢一個係教仔，我係錯誤教，係冇嚴特例地教。而家我教我啲孫同埋外孫，都係永遠教佢哋要做一個誠實嘅人。呢個係，如果唔係就太過辛苦。唔好做個投機取巧嘅人，唔好學少年嘅我。雖然係因此發咗達。咁你話經歷過呢啲咁嘅酒色場合啊？呢個係呢啲咁嘅酒色場合，我嘅荒唐事蹟一路可以去到呢個1980幾年咁上下啦。咁啊後來就因為有咗女朋友，就好少去嗰啲地方，唔係冇去，係好少去嗰啲地方。就係大家知道啦。我拍做永城嗰時，成日都要去夜總會陪阿向華勝。嗰陣時去真夜總會咧，我都帶埋阿蕭太去嘅。在場嘅人咧，只有我會帶老婆去夜總會嘅啫。只有我會帶老婆去夜總會。咁呢啲咁樣嘅行為嚇，係即係唔能夠面對自己嘅過去，你就最好唔好講。呢個係回憶錄，你講出嚟嘅嘢唔會好聽嘅。點解？呢個就係今節我要講嘅嘢。好啦，嗱，我介紹呢一隻嘢嚇，我而家先介紹呢隻嘢俾大家考慮下先。呢一隻嘢咧，首先第一，佢又係 NMN 嚟嘅，但係佢呢隻 NMN 咧係最新嘅科技，最重磅嘅。點解咧？佢係含有57,600個單位，57,600個單位，120粒，食4個月，120粒，每粒係幾多咧？400 mg NMN 喎，冇人有400 mg NMN。佢不但只係每一粒含有最多嘅 NMN， 而且個純度係最高，99.92%，最容易吸收，而且係韓國嘅極大廠 Form Bio 出產，每粒400 mg NMN 喎，有 TMG 白藜蘆醇呢個就係，咁佢就係不計成本嘅，佢隻白藜蘆醇係來自何首烏嘅，比普通嗰啲來自莓類開心果咧好好多嘅。個 NMN 係最重嘅、最純嘅，呢個係白藜蘆醇同 NMN 係最近一齊出現嘅孖寶兩隻配合使用咧係好過單獨食 NMA 嘅，呢個係可以提高心臟同肌肉嘅 NAD+ 水平1.6倍及1.7倍。我啲嘢講俾用開啲人聽，佢就會知道佢就會知道。仲要補充 TMG 嚟避免鉀肌不足嘅風險，所以其實係要用 TMG 去清除廢料嘅。TMG 咧控制血壓，研究包括1000幾個男性同女性，血清入邊 TMG 越高，血壓高嘅風險越低，緩解炎性反應，加強肌肉力量。服用 TMG， 空腹血糖會下降嘅。同埋減少肝組織脂肪嘅累積，仲可以管理體重，3樣嘢加埋已經犀利。嗱，我講呢3樣嘢加埋嗰個每一粒400 mg NMN 喎，食4個月，原價咧3688蚊，而家第一件咧就9折，第二件7折。如果你買第二件7折咧，即係一罐咧2581蚊啫。食4個月，600幾蚊一個月，
有埋呢個白藜蘆醇同埋呢一個 TMG 啊，呢就係特別重料嘅。